咁修讀 Master of Nursing 咧，咁喺我即係職業嘅規劃上咧，咁絕對係提供咗一啲晉升嘅機會。做嘢嘅時候會開始停一停，諗一諗，諗下有邊一個地方可以改善，可以進步，點樣喺僅有嘅資源入邊做得安全啲、聰明啲。因為你呢個 course 入邊要做 study 啊、research 啊，或者係一啲 quality improvement program 入邊一啲 principle 或者一啲 concept 關於 research、evidence-based practice 咧，喺而家呢個年代咧係必定要用嘅，必定有用嘅，係值得去讀嘅。亦都好彩有咁早去讀，做功課嗰陣時要用到嘅 knowledge 啊，好似 literature review、research proposal 都可以用得着。處事上啊，同埋就係喺課堂入邊學到嘅一啲同團隊嘅合作啦，同埋溝通上咧，咁我係有一個好大嘅進步。可以將喺學校學到嘅嘢帶翻去病房入邊同同事分享，亦都識到好多唔同可以合作空間嘅同學仔。身體有啲事啦，覺得唔適合繼續做 clinical， 就想轉下 field 啦。咁啱就真係讀咗呢個 program 咧 meet 到啲 requirement 啦。咁咧就好順利咁樣喺 CU 嗰度做教師啦，而家冇做 clinical， 都係一個學習嘅機會嚟嘅。你點樣可以 proactive 啲去處理一啲問題啊，或者 time management 嗰啲做得好啲啊？點樣學得做嘢有效率啲啊？喺呢行上面如果有啲 career 嘅 development 咧，一定夠使，而且係好有用添。